阿 Sir 咧個 list 其實好精簡嘅，即係我當時諗下，起碼10本啊，唔係喎，你嗰個阿 Sir 大家打有個秘密嘅紙嘅謎底喺度，其實6本嘅啫。阿 Sir 睇咁多書，點解淨係揀呢6本咧？第一個問題。好慚愧，好慚愧。我個書架度咧就有成700-800本書嘅，咁我喺英國屋企嗰度咧有500-600本書嘅，所以就有成1000幾本書嘅。咁啊諗住年紀大啦，第日都唔知留俾邊個，咁啊分散晒，都唔會得重複睇嘅啦。咁分散晒送晒出去俾人，所以而家剩翻10幾20部喺個書架嘅啫。係啊，即係1000幾本書上嚟俾人得10幾廿部。係啊 ，can't believe it。係啊，咁啊，益下人哋都好啊，自己唔睇益下人哋。你唔會掛住啲書嘅咩？掛就會得掛嘅，不過唔會得重複睇噶啦，咪唔睇。點知你又會得叫我嚟講書嘅啫？我都冇啦，要問你哋借先至有而家。不如就開始講第一本啦，係嘛？你第一本介紹係 Wuthering Heights，Emily Brontë， 應該介紹呢一本咧。我講先啊，用中文講英文書咯喎。我話係想用英文講英文書定用中文講英文書啊？中文講英文書呢部書咧，好多人都或者睇過噶啦。有冇人會得知道嗰個中文譯名係咩嘅咧？唔知 Wuthering Heights 咩山莊啊？係嗰個 Emily Brontë 係個女作家嚟噶嘛？佢咧 Emily Brontë 屋企咧就好窮嘅，佢爸爸咧就做牧師嘅。咁啊兄弟姊妹咧好似有成6個，得一個男仔嘅啫。呢個男仔咧就係弟弟嚟啩，好似啊 Dominic 我唔啱你改我唔知佢啲家世。佢畫家嚟嘅，點知畫啲畫又唔係靚，咁啊唔係好賺錢。咁佢做個牧師咧，喺個鄉村地方做個窮牧師嘅。咁佢姊妹咧喺屋企冇嘢做咧，就識寫書，個個都差唔多識得寫書咁滯。最出名咧就係Emily 同 Charlotte。Emily 就寫嗰部 Wuthering Heights 啦，Charlotte 就寫 Jane Eyre 啦。咁嗰個 Wuthering Heights 嗰部書咧，點解我中意咧？佢描寫嗰個地方咧係英國呢個好似係 Yorkshire 嗰啲地方，就係北國英國嘅北部，好凍嘅。講一個晚黑，一個凍嘅晚黑咧人又冇，天又黑，啲草又長，嗰啲樹咧長到咧好似怪人想捉你咁嘅。咁嗰啲風咧呼呼聲好，嗰個形象係一個相當得人驚嘅形象。我記得仲睇過嗰出戲先，其實睇過出戲先至睇書嘅嗰陣時。咁啊講有一個人咧就翻屋企，個人就係嗰個主角，叫做個 Heathcliff 嗰種主角。咁講嗰個地方一間屋仔嗰度一個人，佢嗰個人咧就係地主嚟嘅，佢有啲錢嘅。咁佢就領咗佢唔係 Heathcliff， 佢領咗一個吉普賽嘅細路哥，就係叫佢做 Heathcliff。咁 Heathcliff 咧就同一位女士咧，又係細路哥嚟嘅，自細咧青梅竹馬咧就談戀愛。咁就係講呢個戀愛嘅故事。其實咧講人性，講戀愛談戀愛咧。就唔係一路咁甜蜜、咁開心、咁多陽光。佢呢個戀愛咧係哎呀，真係好心痛、勾心勾肺嗰啲戀愛嚟嘅。咁講到人喺戀愛之中，因為愛而大家對大家咧好殘忍嘅，好殘忍對大家對得好唔好？但係唔係唔愛，但係好愛嘅。咁啊講一啲人性嘅掙扎啊，咁啊描寫得好深刻。咁我中意睇嘅書咧，比較中意睇講人性嘅描述，咁呢個咧就講一個愛情之中嘅人物，咁心情之處、心靈嘅鬥爭，由愛由恨一路傳到下一代咁樣，咁啊畫得好刻畫得係好真切。咁嗰陣時我都唔係太懂愛情其中嘅奧妙之處，嗰陣時10幾歲，所以睇完又睇，睇完又睇，咁又睇過嗰出戲，所以就特別中意呢個
會定係嗰部書。咁而家講第二部書咧，就係咩咧？呢部書咧，我中意咧，係因為係我媽媽送俾我嘅。1967年嗰陣時咧，佢係送俾我同埋送俾我太太。因為呢個叫做 Light from Many Lamps 咧，佢出版嗰陣時好似1950幾年啊，記唔記得？到而家都有得買嘅喎。咁所以因為呢部書好咧，我就喺唔知喺 Amazon 個網站嗰度訂咗幾部咧，俾屋企家人仔啊、新抱啊、孫啊咁個。因為1951年到而家仲有嘅喎，咁買咗幾部翻嚟。咁呢個點解 Light from Many Lamps 咧？你顧名思義咧，都係講教導你點樣做人咁樣。裏頭咧有啲係勵志嘅，有啲係講點樣一個人喺唔開心嗰陣時間咧，點樣自開自解嘅。一個遇到挫折嗰陣時咧，點樣奮鬥？佢就集合咗呢位女士，集合咗好多名人嘅故事喺裏頭。咁連孔夫子都有講一句嘅，即係佢全世界嘅嗰啲作者啊、啲偉人啊，佢都集合喺裏頭。咁都係時代唔同咧，而家現代性嘅就冇，因為佢51年出噶嘛。咁你睇咗咧，有時唔開心啊，睇到譬如講快樂嗰陣時，你應該點樣享受人生啊？點樣保持內心嘅平靜啊？點樣做事要有信心啊？點樣自律啊？點樣心中嘅平靜啊？咁啊點樣講愛情、家庭裏頭嘅溫暖，對將來嘅希望等等等等。咁故此咧，有時你有啲解決唔到嘅問題，心裏頭有啲唔開心嘅問題咧，呢部書我擺喺床頭好多年噶啦。咁啊，見下咧，睇啲有好多時咧，睇到啲嘢咧，就覺得係有啲幫助嘅。咁呢部書係咁多年，我多得我媽媽咧，佢係睇過咧，覺得係對我哋有益，所以就1967年就買俾我。咁而家第二啲書就送俾人啦，呢部係唔送得俾人嘅，呢部就成日保留喺度。咁呢個係第二部咧。小說咧就比較少啲。其實另外一部小說咧就係Pride and Prejudice， 叫傲慢與偏見，又係講人性嘅，係邊個寫嘅？ Jane Austen 寫嘅。咁咧佢點講偏見咧？就係講呢啲英國一個鄉村地方咧，嗰啲中產階級嘅人咧就好中意咧就學上層人士嘅生活嘅，扮都學上層人士。咁一家人家咧想娶新抱又好，嫁女又好咧，就總係對方嗰人家咧要比自己高一級，因為比自己高一級，你嫁咗娶咗一下，咁啊自己都高咗一級噶啦嘛。自己有錢，但係又冇個社會地位，咁佢嫁又好娶又好咧，就儲個乜分著咁啊，第日又可以同嗰啲舊朋友咧又可以吹下啦。我同邊個分著係親家嚟㗎咁樣。佢如果佢冇錢有分著嘅，咁啊最好就同一個有錢人家大家結婚。咁啊結婚之後咧，我同邊個大有錢佬都大富豪咧，我哋親戚嚟㗎咁我嘅親戚咧雖然錢多咧，就冇嗰啲咁嘅分鹹嘅咧，咁又吹㗎。我娶咗個新抱啊，或者嫁咗個女咧，係某分著緊啊細佬哥嚟㗎咁兩家各有各咧，就認為咧生活咧一世人咧就好成功啦，咁諷刺有少少諷刺嘅，咁都幾好聽。呢部書《Pride and Prejudice》好似好多年嚟咧，講邊部書最受歡迎咧，
呢部書都係喺頭幾位嘅喎，咁得意嘅喎，教咁多年，係係係嘛係嘛，覺得難唔難呢？嗰陣時讀係嘛？係啊係啊，就係講嗰啲咯。但係係啦，個個上攀，個個上攀。咁嗰陣時10零歲睇咧，就覺得好艱難。我反為到老嗰陣時睇翻咧，就好能夠明白到嗰啲人嘅心態。所以有，所以有時睇書咧，學校咧叫你睇嘅書太深咧，真係冇乜用，你唔能夠體會得到。唔同啊，所以呢啲咁嘅書咧，值得翻睇又翻睇嘅呢啲書，係好嘢啊！同埋我覺得 Jane Austen 啲英文咧比較容易睇少少，比起係 Dickens 嗰啲咧。係啊！我都係10幾歲嗰陣時開始睇，都係嗰陣時覺得最好睇嚇。咁同埋我覺得，因為有時女仔啦，睇佢嗰個故事嗰個背景咧嚇，嗰陣時覺得好好睇咯嚇，比起係啊嚇，係。反而你話 Dickens 嗰啲，我覺得就英文比較深奧啲，係要大個即係成熟啲先睇到咯。Jane Austen 可以後生少少咧，我哋10幾歲女仔咧就可以睇到啊。Dickens 咧就講多數講社會，有啲講社會黑暗之處啊，講社會狀況。你好似Pride and Prejudice 啊 Wuthering Heights 咧，就刻畫人性。呢啲人性咧，有時我哋自己都唔知嘅，係要佢刻畫出嚟。哦，原來人係咁樣嘅。同埋 Dickens 嗰啲係好多。呢部係咩 ？Dickens 係 Bleak House。Bleak House 係嚇。Jane Austen 比較冇咁長添，變咗後生啲啦，細10幾歲啦，係容易睇啲咯，我覺得。我最深刻印象咧就係睇個 Pride and Prejudice 咧，有一段一個 paragraph 咧係一個 page 多啲咁長，寫一個 paragraph 啫喎。哇！睇到我傻咗，我幾乎想放棄咁滯。咁就係嗰啲英文係好好嘅，係佢嘅時代嘅英文。而家嚟講就比較舊啲啦，個英文。好啦，咁啊，我唔好霸晒你啲時間。唔係一齊講啫嘛，唔係冇得霸，個個嚟聽你嘅啫嘛。過嚟聽唔係啊，我係陪客。係啊，咁啊呢個 Bill Bryson 咧，我介紹呢個人咧，而家係比較近期嘅，係美國人嚟嘅，不過就喺英國住嘅，叫做 Bill Bryson。佢寫好多嘢嘅，呢部新嘅咧比較新啲，叫做 Troublesome Words。咁裏頭咧有好多字，英國字咧好多即係差唔多意思嘅字，但係就唔同個意思嘅。咁啊點解咧？咁如果學英文嘅咧，睇呢部嘢都幾有用。逐個字嗰個唔同嘅意思，咁佢係解你聽，佢係好心機喎，佢揾埋晒嗰啲咁嘅字。咁 Bill Bryson 即係呢個就講英文啦，佢係有一部書咧，好似講英文嘅歷史，即係英文係點發展過嚟嘅咧？點解由英文就變咗？係呢部點樣由呢部書咧 ？Bill Bryson 嘅 A Real Short History of Nearly Everything， 咁佢乜都識嘅，佢唔知邊度抄翻嚟嘅，講嗰個宇宙係點樣咧？當時嘭一聲響啦，咁啊〜漸漸咧就有星球出現啦，咁我哋地球又出現啦，個太陽嘅熱度咧又降低啦，咁啊好奇怪嘅，佢話嗰個如果太陽熱多幾度咧，我哋呢個地球唔係能夠人生存嘅，咁佢又知嘅。佢當時一爆嗰陣時咧，嗰啲熱度係唔知幾多，想像唔到咁熱嘅，咁啊〜1-2分鐘內咧就冷卻咗落嚟，就漸漸形成到地球。咁佢話地球如果離個太陽或者太陽離開地球近少少咧，就我哋唔能夠生存嘅，太熱㗎。如果遠少少咧，就係凍嗰頭又唔能夠生存嘅。月亮都係，月亮如果遠少少咧，我哋又係凍到咧唔能夠生存。咁
佢成日就個宇宙嗰度咧，嗰啲星球啊，嗰啲隕石啊，咁成日都滿天飛啊！億萬年嚟，你唔好以為睇下天嗰度咁靜，成日喺太空嗰度咧，嗰啲星球咧滿天飛啊，日日都唔知幾多個喺度飛來飛去，好似係得一次撞到個地球嘅啫，撞到喺西伯利亞嗰度有個大窿啊，而家都仲有喺度。咁你話我哋好彩唔好彩啊？佢喺度咁樣飛咗幾億萬年咧，都大家歷史未曾撞過我哋一次。佢輕輕打你擦身而過已經不得了嘅事。咁啊又冇啊，咁啊又講生物點樣由海底嗰度得一個細胞嘅一個小生物，慢慢又會得爬上岸，又會得爬上樹，又會得飛上天，咁啊點嚟嘅咧？嗰啲咁嘅嘢啦，又講嗰個火山係點形成嘅咧？咁一啲都係少少地十幾張紙咧，咁啊寫晒嗰啲嘢。所以你睇嗰個書咧又有趣，哇！呢個仲有公仔嘅添。你嗰本冇㗎？我部冇㗎，我部平啊嘛。呢部係精裝本啊嘛，呢部係烏蠅點嚟嘅都有。呢部覺得係俾小朋友睇好喎，嚇。呢本俾小朋友睇好，真係識得好多嘢嘅。所以 Bill Bryson 整個人寫書咧，又係好用好簡單嘅字眼，就係好容易明嘅。所以真係介紹年青人睇咧，就冇錯㗎啦。學英文啊，學常識啊，乜嘢都有嘅。係啦，咁啊到第二本喎，係我自己收翻先。我帶咗3本嚟啊嘛，係嘛？呢部同呢部一樣嘅。Watching the English 係一位女士，一位英國女士寫嘅，叫做 Watching the English。佢睺住下啲英國人，佢又講英國人嗰啲特別嘢。咁舊時就我哋睇嗰陣時係英國殖民地啦，咁啊對英國就比較有興趣啲啦。咁啊佢講英國人嗰啲古怪嘢咧，譬如講我呢度先，你用咩字咧？你講英文，我哋學英文用咩字咧？好簡單係咁解嘛，用咁嘅字咯咁。佢話你小心喎。佢如果你同個英國人講咧，你用咩字咧？佢已經測到你咧，又冇讀過大學，你係身份高與身份低，又測得到出嚟嘅。故此咧，英國人就好講究呢啲咁嘅嘢。咁有時我都俾人問過啦，懶個斯文咁。楊官啊，你英國有冇買樓啊？咁我話有細買咗層樓，放假去住咁咪幾好啊！咁你住喺邊一區咧？咁我住喺譬如乜乜乜區咁唔出聲，咁唔出聲。過咗1秒鐘咧，佢話你會唔會得考慮去下嗰區嗰度住咧？咁即係話咧，你而家住緊嗰個區咧好麻麻㗎啫，你去嗰區仲好啦。咁收尾我明白咗咧，自己思考下，去翻嗰度屋企嗰度睇下。周圍睇下望下，係真係麻麻地。佢講嗰個區嗰度咧，又真係好好多。但係衰在區嗰度好啲啊，梗係貴啲噶嘛，係咪？咁有物價噶嘛，咁去到貴啲。咁卒之咧就搬咗去到一個比較好啲嘅區。咁過幾年佢又見面啦。好耐唔見，話幾好嘛咁。你係咪仲係住翻喺舊時嗰度啊？咁我話唔係，我搬咗啦，最後搬咗啦。你搬去邊啊？咁我搬咗去邊？佢話咧，我真係好戥你開心咯，我安慰晒咯，咁即係咁都得嘅。你住邊度，佢又查到你係咩級數，你用咩說話又咩級數。譬如呢度佢講咧，死啦，冇眼鏡，哎呀，譬如講餐巾啦，咁一般人講咧用 napkin 就係餐巾啦。咁有啲人又用一個法國字叫做 serviette 嘅，係餐巾咁解。咁好多英國人咧，嗰啲係比較藍領階級嘅人咧，佢又中意學上等人咯。咁用法文字係更高級㗎啦。咁佢唔話 napkin 嘅，佢話我用 serviette 嘅，點知就衰咗。
個上等人士咧，咁我哋上等人咧唔會得刻意去用一啲咁嘅法國字啊，用啲難字嘅，用簡單字嘅。咁啊，所以咧，你一話 serviette 咧，佢已經就覺得你級數唔夠高，要用 napkin。譬如話去廁所咁啦，咁我哋梗係話去 toilet 噶啦嘛，因為有啲人話 washroom 咁啦，係嘛 toilet 咁啊嘛。咁佢又話咧，你係沖嘢啦，你低級人士沖上等人士，上等人士叫咩？就咁叫 loo 咁啊 loo 啦。loo 係一般人以為係嗰啲後生仔，就唔係咁斯文嘅用 loo 啦，其實係用 loo。咁啊，仲有咧，譬如你講說話，人哋聽唔到，咁我哋舊時學英文梗係話 I beg your pardon 咁啦嘛，係咪啊 ？pardon 咁啊最斯文咧。點知又衰咗啦！你話 pardon 咧，唉，你有冇教育嘅？你梗係冇讀過書啊！你話 pardon， 咁我話你哋有大學畢業，有高層人士咁，你聽唔到你問點啊咁？佢 what 咁啊？我話 what 咪好唔得斯文？我係啊，佢話我哋聽唔到就話 what 咁嘅啫。係你哋先至咁多事，又 pardon 乜 pardon， 所以就講英國人嗰啲特別嘢。咁啊再講個咧就唔講啦，俾你講啦，唔係霸晒啲時間。仲有一個特別咧，有個人咧係普通嘅平民百姓，就走去個公爵屋企咧就食飯啊。個公爵請佢食飯，咁啊佢入到公爵睇見公爵屋企嗰啲嘢，嗰啲台凳凳啊，乜嘢通係古董啊，好多珍藏嘅嘢喺度。佢話：哇！佢話公爵，我真欣賞你尤其嗰張凳啊，真係靚啦！我睇出嚟咧係15世紀做嘅啦，梗係個靚嘢靚到不得了，好欣賞，好欣賞。咁我哋中國人都興啊，去到人哋屋企讚人哋屋企啲嘢靚，梗係好啦，係咪啊？咁主人應該好開心噶嘛，有人欣賞，唔睇，如果佢睇都唔睇嘅，你又話人哋我屋企咁多靚嘢，你睇都唔睇，又話唔啱啦。咁啊，梗係睇人哋話人哋靚。咁點知個人客走咗之後咧，個公爵話：嘿，我知我請呢個人好嘅，佢都唔識禮貌，佢夠膽話我張凳靚喎，佢咁都有嘅，邊度有人讚人哋嗰張凳靚嘅啫？咁又唔啱喎。咁我哋外國人點知咁多嘢？即係講英國人嗰啲怪嘢。如果你想喺英國逗留一個時間啊，或者有時有英國朋友或者去英國探人啊咁就睇下呢部書咧，有啲咧就有啲禁忌嘅嘢咧，就唔好做啊咁啊！咁呢部書都係幾得意。好，好似講咗6本啦，係嘛？嚇？講啊！你睇最後嗰本啦，係嘛？係咯，呢個唔係我唔想等陣翻去嗰陣時俾新抱鬧話我唱晒佢光，冇得。有個美國作者咧，喺1930年代、40年代咧就好出名嘅，唔止喺美國出名，世界各地都有出名嘅。佢啲書咧就譯到好多個文字嘅。咁佢係一個社會主義者嚟嘅，幾左下嘅呢個人。咁佢寫小說嘅，叫做 Upton Sinclair， 即係我個時代後生嘅時代咧，中意睇書嘅人咧，你話 Upton Sinclair 佢係知嘅。咁得到我老嗰陣時咧，有一次坐喺彭定康隔離，佢係懶醒啊！我聽聞講你中意睇書嘅話，我多少睇下啦咁。呢本你有冇睇過啊？嗰本你有冇睇過啊？咁啊，咁嚟考我都有嘅。咁我記得舊時學生時咧，睇個作者叫做 Upton Sinclair。佢話咩話？我叫做 Upton Sinclair， 有個咁嘅人嘅咩？佢寫咩㗎咁我解佢聽。Upton Sinclair 咧，佢有一套書咧，就專係寫第2次世界大戰，稍為前少少時間，一路到第2次世界大戰稍後時間，講就講一個軍火商同佢太太周圍去賣軍火俾人。咁其實就係寫歷史㗎啦，因為佢周圍世界去咧，周圍嘅地方嘅歷史啊，嗰啲領導人啊，佢又見過啊咁實踐讀歷史咁讀，就好似睇小說咁，就真實性咧係好高嘅。
咁丘吉爾話過咧，佢話如果你哋想知道呢段時間嘅歷史咧，又唔想睇沉悶的歷史書嘅咧，就睇 Upton Sinclair 嗰套書。佢呢套書咧叫做 Lenny Budd Series。Lenny Budd 咧就係講呢個軍火商啦，講 Lenny Budd 嗰套書。咁我講俾彭定我聽，我未聽過，唔識嘅。咁隔離有位英國老太太，好老下，佢吹牛嘅，其實佢乜嘢都書都唔係識。Upton Sinclair好出名嘅，佢都未睇過。好啦，唔講啦，到你。你哋個個嚟都係聽我老爺講嘢嘅啫。不過我想同大家分享呢，都係我自己中意睇嘅書。咁我自己都係一個媽媽，咁就有3個仔。咁我諗住呢，都講一講佢哋細個嗰陣時呢，每晚呢都會同佢哋讀一個故事書啊。咁瞓覺之前，咁我覺得呢，如果點樣可以培養小朋友中意睇書啦。而細個嗰陣時最緊要嘅係嗰啲公仔啊、圖案啊，會畫得會靚啊，或者彩色啊，同埋咧唔好太多字咯。咁我記得我問翻啲仔啦，佢有幾本咧係特別中意嘅。我唔知你哋呢度個個都會係爸爸媽媽係咪啊？即係個父母。有 Ladybird Series 咧有一紮嘅特別，因為我啲仔3個都係男仔啦，所以就唔會啲太女仔嘅故事咧會覺得悶咯。咁比較係男性啲嘅，一個叫做 Enormous Turnip， 一個就叫做Three Billy Goats Gruff。我諗我哋係讀咗無數到咁多次，好多時咧有時可以成2個禮拜都係讀翻同一個古仔。咁每一頁咧，我覺得咧少字而多公仔咧，咁你可以自己大家可以補充，可以加鹽加醋落去，但係最緊要咧就係個英文寫得好，讀出嚟嗰陣時咧，佢哋會吸收到即係寫出嚟嘅英文好咯。你有冇睇過你？其實好耐嘅啦，呢2個。咁我同你哋分享咯，我覺得你哋可以同小朋友讀咧，佢哋真係好中意啦。而家我問翻我啲仔咧，而家係21歲、19歲同18歲，問翻咧佢哋即刻係講翻呢幾本出嚟嚇，同埋可以即係記得個古仔咁多年咯。我諗佢由好細個咧，因為3個仔個歲數比較近啊，所以一齊讀啦，可以一齊聽咯。咁由幾歲大已經開始讀到6、7、8歲咧，都好中意聽翻呢個古仔。另外一個 series 咧就叫做 Little Men Series， 係講啲好唔同嘅其實性格嘅人咯。呢個叫做 Mr. Clumsy， 好論盡啦。咁其實咧係好簡單嘅，你睇下嚇。咁講呢個係 Mr. Clumsy 咧，係每一日佢一起身成日做嘅嘢咧，就係又撞親頭啊，又跌親啊，做啲好論盡嘅嘢。咁大家一齊就會笑咯。咁有好多唔同嘅，又有 Mr. Tickle 就係接你啊。Mr. Greedy 好中意，好貪心食嘢，咁我嗰時有成套喺度嘅，咁佢哋係成日都係好中意睇翻，後尾佢自己開始睇到書咧，都好中意睇咯。咁我想同你分享咧，係可以同你小朋友咧係有時一齊唔係淨係培養佢哋讀英文，係大家開心時間，咁一齊睇咧，一齊嗰個瞓覺之前咧係好開心咯嚇，可以大家一齊睇。咁到大少少嗰陣時咧，就呢本書咧叫做 Little Prince， 唔知你哋有冇睇過咧嚇？咁呢個咧係有我呢本都有小圖案，咁多數都有圖案嘅。我諗我見到好似Hong Kong Book Centre 啊，有一本呢本咧，佢未開嘅，係啊，呢本係啊，係好靚，係啊。呢本其實咧，我諗睇到大人，我哋而家你都有得睇好睇啦。Little Prince 係咪？Little Prince， 我介紹佢睇而家。冇睇過呢本係其實係由細個睇咧，有好多唔同嘅角度可以睇。咁係講一個 Little Prince 嘅王子咧，係去喺個宇宙度 travel。咁由細佬哥嗰個角度睇咧，就好得意，有一個圖案。咁啊搣到好多唔同嘅點樣啊？唔同嘅生物 creature， 唔同 adventures。咁其實你再大啲睇咧，就係其實咧最後尾咧，佢就係去我哋個人度嘅 Earth。咁係發覺我哋自己都係好多唔同嘅唔好處有好處。咁其實咧由好細睇到大咧，你都唔同咁吸收。好似頭先講 Jane Austen 咁樣咧，細個嗰陣時睇咧，我10幾歲睇我係最中意睇嘅小說咧。咁就好似睇我哋而家睇追電視劇咁，有好多由結婚啊、屋企嘅唔同嘅
好多長大嘅問題啊，或者第日結咗婚啊，咁家庭嘅嘢。咁但係你到成熟啲嗰陣時咧，你就會睇到關於唔同嘅階級啊、社會嘅唔同嘅角度嘅嘢。咁所以呢本書就係由細，我覺得睇到而家咧都可以吸收到唔同嘅方面嘅嘢。咁我覺得亦都可以介紹你哋。跟住咧，你睇到咧，我介紹嗰啲小説咧就係好厚嘅。我好中意睇書咧，就係好投入落去。咁咧就係中意咧，直情好似淨係覺得自己咧係投入到咧嗰幾個禮拜咧，好似係浸咗入本書裏頭咁樣嘅。咁有少少好似覺得係有少少逃避現實，係有少少好多時，譬如你平時生活啊，有啲嘢繁忙啊，咁我覺得投入落去你可以乜都唔記得晒。咁但係咧亦都學到好多嘢。我中意睇嘅書咧，多數咧就係有啲歷史嘅點樣啦個味道，同埋即係譬如話呢個係講 War and Peace 啦，講係拿破崙嘅時間喺蘇聯。咁但係裏頭咧又有關於蘇聯自己嘅社會、自己嘅分別嘅好多唔同嘅學到好多嘢。咁亦都有啲愛情故事啊，有啲人與人之間嘅嘅 relationship 啊咁樣。咁我就 War and Peace 係我諗我睇咗4次嚇，係好中意睇，好中意睇。咁Leo Tolstoy 嘅書咧，我係睇晒咯。咁呢本係我係最中意睇嘅。咁有另外一個我哋都好中意睇蘇聯嘅書咧，俄文嘅書咧。我諗覺得佢係譯去英文咧，我梗係唔係睇俄文啦。咁但係英文咧，我覺得Russian 咧譯去英文咧係，我覺得譯得好好啦。我亦都好睇好多其他即係有translation 嘅書，我覺得俄文係 translate 去英文係 translate 得好好咯。咁呢本呢，就係比較新鮮，叫 Life and Fate， 叫做 Vasily Grossman， 亦都係比較係60年代咁嗰個時候嘅蘇聯嘅社會發生嘅事。咁又係有啲歷史，有啲文化，同埋有啲又係嗰啲感情上嘅故仔。咁我覺得又係好好睇咯。咁多數我睇嘅書呢，都係講好多歷史啦。咁我介紹另一本係，如果你中意學關於印度嘅呢，就叫 Suitable Boy。就係叫做 Vikram Seth， 咁呢個又係同嗰啲嘅 style 係一樣咯，不過就係個文化好唔同，個歷史又唔同咯。如果中意日本嘅咧，有一本叫做 Tale of Murasaki， 嚇，呢一本咧就係又係有啲日本嘅歷史，講嗰陣時嗰啲 geisha 喺宮裏頭，咁又係有好多好辣好狠嘅故仔嚇。咁我真係其實要做戲會好好睇咯嚇。咁仲有一本係叫做 Map of Love， 就係講喺Egypt 嘅嚇，係咪差唔多啦？有一本㗎啦 Amber， 我今日唔記得帶嚟，因為喺嗰個 bookshelf 度擺得太高。呢個係喺匈牙利一個作家寫，係比較新啲嘅。本書唔係太厚嘅，比較薄少少，但係咧嗰本書寫得好好，都係譯過英文嘅。咁就其實係講係一晚間嘅事，就係有2位男士，就大家有少少好多年前，我諗40幾年前，大家有少少誤會，關於佢哋嘅一位男士嘅佢兩個好朋友嘅。咁成晚呢，好多年前發生嘅事呢，佢哋大家冇再見過面。咁成本書呢，就係一個大家兩個見翻面講嗰晚間。咁我覺得係寫得好好啦。咁又係講翻轉頭一個故事咁樣，但我覺得寫得好好啦嚇。咁係同大家分享。希望你哋會覺得即係可以同我一齊咁可以 enjoy 到呢幾本書咯嚇。哦，煲煲好啊！煲煲好咧。如果你哋有睇過第一本書咧，就我呢本書咧就係其實我爸爸媽媽咧由細至大咧都好重我哋中意食嘢。咁我咧就由細至大咧都好中意食嘢。咁我媽咪又好中意煮嘢。咁我哋而家4個，我係第3嘅。咁我哋都好中意食嘢，咁結咗婚之後呢，咁我又好中意煮嘢啦，由細至大中意食嘢。咁我爸爸媽媽屋企呢，我哋都係叫做煲煲好。如果今晚翻去我爸爸媽媽食飯呢，我有時因為我細佬同家姐都喺英國住啦，而家我都會 email 話我今晚去煲煲好食飯，或者我啱啱去完煲煲好，我哋見到爸爸媽媽好好，咁所以本書叫煲煲好。咁因為由細至大都中意煮嘢，中意食嘢，咁自己結咗婚之後有小朋友都會好中意煮嘢咯。咁就我有好多朋友就話：哎呀，煮嘢好難啊！咁我就覺得係
如果你揾啲菜譜係自己初可以習慣簡單啲嘅呢，慢慢呢，你就會做咩都係嘅，由簡單開始。咁你覺得自己係開始習慣，咁你可以慢慢心情，好似睇書一樣啦。初睇啲簡單嘅，跟住睇深奧啲嘅，慢慢習慣呢，你就可以煮得越煮就越可以做啲深啲嘅食譜咯。咁呢本食譜好多裏頭嗰啲都係我屋企煮嘅嘢嚇，冚唪唥都係我老爺啊、我先生同我啲仔係大家中意食嘅，咁同朋友一齊分享咯嚇。咁變咗裏頭啲餸咧係即係好垃圾。我哋香港人都係食嘢好垃圾，又有中又有西，或者好多係或者自己食完咧，翻去自己作下咁樣，係啦嚇。有樣嘢我覺得你中意煮嘢食咧係一個好好嘅至少 therapy。係啊，好多時我覺得煮嘢咧，我係輕鬆咯，係啦嚇。咁同埋係啊，同睇書一樣又係。咁同埋咧又可以煮到，如果煮得好咧，又可以同小朋友、同屋企人、同好朋友分享。一齊食埋開心咧，我覺得係呢啲咁嘅時間咧係好難可以，我諗冇乜第啲可以取替係啦，係咪啊？係咯。你用家嚟㗎阿 Sir， 應該食唔少啊應該。佢前晚先嚟食嘅，我個楊家醬意粉啊嗰晚。好啦，不過而家咧，我知道 floor 可能有啲朋友想問問題，有冇邊位想問問題？唔好啊，可以舉手啊！不如我先問第一個啊。嗱，阿楊官，你咧就一開始就介紹啊，譬如 Pride and Prejudice 啊 ，Wuthering Heights 啊，見到好多人性好殘忍。你睇嘅時候係10幾歲，到後尾你做咗法官喺個庭度，其實你見到可能好多好殘忍嘅嘢，就真係人性啦嗰啲。咁嗰時候你冇 recall 翻？咦，我細個睇嗰啲書，我而家喺個法庭就 play 翻晒出嚟，有冇咁嘅感覺㗎？有嘅，可以聯想到話呢件案情咧，同我舊時睇嘅書咧，好似也曾相識咁。不過真係好似書裏頭寫到咁激烈、咁咁過分嘅咧，就事實上咧就係好少見嘅，好少見嘅。不過係事實咧就係引起你嘅回憶到咧，舊時係有個咁嘅書，咁就會有。有冇問題？其他又係啊！我你個咩名啊？你好問一問係咪？阿羅生你好嚇，好啊。我好欣賞阿楊官嗰個人嘅性格啦，同埋佢嘅處事作風，點樣得到嚟咧？你估喺70年代、80年代咧，佢喺香港做嘅殖民地嘅大法官啊嘛。咁好多時都喺報紙度睇到佢咁但係最近呢，呢10年8年咧，我好開心咧，能夠佢有咁嘅興趣咧，喺個電台嗰度咧講下教下我哋英文裏面嗰個重心嘅理念。佢係用一好簡單嘅嘢咧，每日講少少嘅啫，講緊2個字俾我哋聽。但係我哋咧就回顧翻以前咧，我哋喺殖民地時代學嘅英文。喺我呢個年紀嚟講嚇，咁我哋覺得好有趣味啊！就係呢樣嘢。咁啊，最近咧，佢仲加上一啲西方文化禮儀嘅呢樣嘢，我哋亦都好，我本人覺得係好適合去應用嘅。因為將來我哋有好多機會咧，教啲細路哥咧都去同西方人認識啊嘛。咁你都要教下佢嗰邊嗰啲 manner 啊嘛，即係咁樣先。咁我咧就借呢個機會多謝，有機會咁多樣經驗佢哋。不敢。多謝你咁嘅，有咁嘅即係熱情啦，為香港人咧做一啲咁嘅有意義嘅事咯。多謝羅生。過獎。聽完之後禮拜日咧5點至6點咧有個總結，有個 summary，refresh 翻前嗰7日佢講過啲咩嘢。咁每日咧11點鐘，朝頭早夜晚11點，一定有10分鐘。我以為呢個 face。多謝。幫你買埋告白啦，係咪？各位觀眾知唔知今日咧啊，Dominica仔今日都嚟到喎，我哋好多謝佢啊！你分享下你中睇嘅書啊？你有冇分享下你中睇嘅書？我講英文。My favorite book. Sorry.
My favorite books. Mitch Albom, Five People You Meet in Heaven. It's a brilliant book. Very sentimental. Very simply written. It's not too complicated. It's very good for intermediate readers. It's a very nice book. 或者我加插入嚟講一兩句，就係、我信到個在座咧有好多係爹哋媽咪，有細路咧就喺度讀緊英文㗎啦，又覺得英文難讀啊，又係生詞多啊咁啊爸爸媽媽咧就成日就谷佢咧要讀多啲啊咁啊，有個代溝喺度，個細路仔嫌個爹哋媽咪咧成日就谷住佢，谷到佢煩。個爸爸媽媽咧又覺得個細路哥咧都唔俾心機讀英文，咁啊第日點出嚟做人㗎咁啊，梗有呢啲咁嘅情形嘅家庭。其實咧我好贊成一道嘢咧，就係、如果個爹哋媽咪識英文，未必一定識得好多，識得幾句，識得話多謝，識得話去超級市場，我想買幾嚿蛋糕啊，幾多錢啊，嗰啲咁嘅簡單英文咧，我其實咧就算個細路哥2、3歲大，你已經可以同佢講一句 Thank you 啊 Good morning 啊嗰啲咁嘅嘢咧，聽佢自細就習慣咗啲咁嘅簡單英文字，咁慢慢咧由英文字咧就學多啲咁多嘅字。咁我記得咧，我自細咧就我爸爸媽媽就係咁教我英文 ，Thank you 啊 ，Sorry 啊 ，Good morning 啊嗰啲咧，2、3歲已經識講啦。咁啊仲教埋一個字咧，我媽媽咧即係叫做 consideration， 即係顧及他人啊。咁啊細佬哥成日兩頭撞啊，又唔理人啊咁媽媽成日鬧咗，你都冇 consideration 嘅咁一個細路仔4歲到已經識得 consideration 嗰個字咁簡單嘅其實，但係有時候有得出錯嘅。咁有次佢同我媽媽喺度同個西人傾偈，咁兩個人咧就望住我嘅。咁啊講完之後咧，個媽媽就同我講，佢話 say thank you， 梗係兩個話我好啦，梗係啲咩？咁媽媽就話 say thank you， 咁我望住嗰個鬼佬咧又高又大，我又話 say thank you， 咁我唔知個 say 係點解啊嘛 ，thank you 啫，咁所以又要顧及下解下佢聽，咁即係總之自細講啲簡單英文佢聽，同埋咧好似呢啲細路哥嘅書咧，自細咧就俾佢讀擺俾佢聽啊，就解埋俾佢聽啊咁有啲人話時時問我，去書鋪買啲英文書睇咩書好咧？佢哋諗嚟諗去咧都係諗狄更斯啊嗰啲咁嘅嘢，我哋唔好啦，你啲英文都有排都未夠狄更斯，你咪買啲錢咪讀咯。我哋覺得好唔好意思啊，一個 Form 5嘅唔通走去買呢啲，你咪唔使咁老實話自己睇㗎，你買俾我個侄仔睇嘅外甥女睇咁咪得咯。咁你睇下心啊，睇下心，你越唔睇就越唔識。你呢啲咁嘅錢嘅書睇下又有公仔嘅咧，睇得1年到咧，你又唔睇，你咪買深啲嘅咯，有錢入身咯。咁所以就我介紹咧，如果有啲係做緊學生嘅咧，真係不妨呢啲咁嘅書，又唔會嘥嘅。到你大個唔愛嗰陣時，又真係送俾啲細路睇。咁做爸爸媽媽嘅簡單英文，佢自己未必識得多，但係總係比個細路識得多咧，都用埋落去咧。咁佢自細佢係聽慣咗，咁啊到第日學嗰陣時咧，冇嗰個抗拒性冇咁大咯。呢個時候咧，其實阿楊官嗰兩本新書同埋做咩琴本新書咧都有電子書啊，所以其實咧一路睇咧就可以聽到楊官一路講嘢啊，把聲多埋讀音啊，咁大家都可以興趣可以睇一睇。咁咧有冇其他問題添啊？如果冇咧，我知道大家好心急咧，想揾阿楊官即係買書啊、影相啊、簽名啊咁樣。咁我哋做咗好特別嘅印啊，依家有入楊官嗰個卡通啊，咁依家楊官佢就幫你整個好似玉璽咁咁樣整落去啊，好嘛？咁呢個時候我不如我哋多謝楊官同埋做咩咧？今日俾咗咁精彩嘅演講，好多謝晒。好啦，咁我哋唔該，係啦，我哋稍餘肉喺出邊，好嘛？喺出邊簽，因為呢度因為有其他。